司機車啊，哇！一瞓醒出嚟就已經好大風雪啦。今日你睇下嗰啲雪啊，成半車口咁滯啊，幾誇張啊，幾大風雪。嗱，呢間就我哋住嘅溫泉酒店啊，都幾好噶。哇！好大雪啊呢度，我哋成面都係雪啊！你睇下，耶！大盞1號，蛋散2號，我哋而家行去車站搭車啦，我哋落返札幌啦，之後再同大家報道啦，拜拜。拜拜。